哈利路亞，反認罪嘅人都可以得救，你仲唔快啲跪底懺悔？咦？你係邊個？我係耶穌，你係奸嘅，快啲悔改！如果唔係，我用耶穌神拳打你。你有此理！耶穌你哋咁鬧，耶穌神拳，走！多謝大俠相救。咩大俠啫？個蝴蝶花。點解你變成咁樣噶？以為你叫我去西方學達摩神拳噶嘛？睇你個樣似阿差多啲喎。係咩？我一路向住西方行，揾極都揾唔到達摩。我行到一個地方，問人邊個最醒，佢哋話耶穌喎，咁咪學佢咯。好彩。